啊，同佢講清楚，搞掂佢。八婆，嚟啊！跟第二個啊！係啊，我係跟炮哥噶啦，你吹咩？你食我嘅着我嘅，你起個飛腳！炮哥就大把客俾我啊，你咧？你哋識得飲酒打交，你食屎啦！四八婆，仲想？龍飛鳳冇陣駕駛28元氣保中華，我家原住九套山。你說我流不是流，樓上樓下山。留你老母咩流？喐佢啊！扯佢老母唔該鏟啦！救命啊！炮哥，死啦！死啦！好滯啊！話嚟㗎啦，唔夠人打，唔好同人霎氣啊嘛！唔得，我點都攞翻彩㗎啦！喂喂，係啊，大力啲啊！KK，大佬 P 定掹啊？唔使問我係嘛？哨啊！安慰有心㗎，你唔好死啊！走先。咁快？近排忙啲乜？踢走啦！上車啦，咁多嘢講。喂，點啊，大佬？翻去洗完啲血先，還是直不落壁圖間啊？喂，小心啊，大佬！誒呢間啊！老細，條女嚟啦，好正㗎！睇住啊，好似咪咪咁，快啲啊！揾到水㗎嘛！啦，誒，黃生，女到啊！大哥，喂喂，老細，呢條女正啊，條腰22寸嘅咋？喂喂，你啲女幾索喎？梗係啦，咪點揾食啊？幾時射翻件過嚟啊？得啦，嗱1月咁話㗎啦。得啊！炮哥，哇，咁耐冇見啊！我幾時過你個咁啱撞到你啊！幾時俾我急死咋？咪啦，街嚟㗎嘛！咩啫？嘴老婆差人拉嘅咩？犯法喎！免費做 call show 嘛，咁蝕到我唔多㗎。喂，咁就唔好講多啦，上財神執劑先啦，嚟啊，行啦，嚟啊！咦，又話你大佬嚟嘅？喂，翻佢先啦，夜啦，嚟啊，翻佢。夜咩啫？12點都未係啦，夠。怪點解硬係唔俾我見你大佬啫？人一個。啲人講話佢好型㗎喎。型乜鬼嘢？仲矮過我啊！誒，嚟啊，翻屋企啊，乖。邊啊嗱，翻屋企啊，嗱，唔好醒巴你嘆。你咁咩唔抄夠未啊嗱，你先。新女啊？哦，係啊，我老婆仔叫大佬啊。大佬，啊，夠鐘翻工啊，嚟啊，嗱嗱。有冇米啊？都有。都食嗰啲萬寶路噶嘛？點啊？同大佬買2筆萬寶路翻嚟啊！我同大佬買2筆萬寶路翻嚟啊！大佬叫你去買啊！我大佬叫我哋去買啊！買煙使唔使拖馬啊？喺度等我。喂，喺度等我啊！識咗個好耐噶啦。幾個月咁咯。不過佢好悶㗎。大佬啊，不如去遊車河啦。去游水都得啦。喂！仆街！算啦，鬼叫你大佬咩？大佬冇傾我唔答我，你又唔叫大兜。9527老公 call 復機未啊？同我追 call， 追 call 啊你老母！妖！死咗喺邊啊？唔好話俾我聽，你煲完嘢接翻嚟啊！同佢講啊，
啲大佬真係勁過你好多，怕且你都應該改口叫我做阿嫂啦。搭架生喐我，老母仲要打我，哎呀老母，我都未俾你，你俾我。我同你講過幾多次啊？女人我哋係忽噶嘛，做我哋姑爺仔嘅，梗係溝女唔通溝仔咩？你要溝人哋啲女啊嘛，唔係溝自己靚仔條女嘛？你吊住個屎忽諗下，佢有冇中意過你啊？佢冇中意過你啊！我同你做兄弟嘅，有今生冇來世，有錢你驚冇女，大把撲埋嚟啊！你忽忽地嘅，一唔做，要做做砵蘭街大少。我今日要見到你㗎。爸爸，乖乖地啫。知啦，Honey。阿哥，你好環境啦，收房啊，收房啊。得啦。咩？按手喎，靚女。醫生巡房啊，家屬出翻去先啦。醫生巡房啊，你出翻去先。我出去先啊，一陣間再入嚟啊。醫生，我大佬點啊？佢個頭受咗硬物嘅重擊，佢個腦咧就受咗震盪，就算好翻都冇以前咁正常。
我煮一烹撚手粥俾你食啊！咩撚手粥啊？皮蛋瘦肉粥，中唔中意啊？中意啊！哇你，乖，同我食晒佢。我要食蘋果，食完粥先食蘋果。我要食肚肚，食完粥先食肚我要肚。加隻蘋果。嚇，蘋果粥啦，蘋果粥。嚟，自己揸住食。醫生話你就出得院啦，梗係啦，我都冇事。開唔開心啊？開心啊！開心啊！啊，大佬啊，買咗個十字架俾你。嗱，戴住佢，唔准除啊，知唔知啊？乖。多謝大佬。埋嚟開餐啊！喂，做未啊？喂，嚟未㗎？幾點啊？夠鐘㗎咯喎。喂砵蘭街新東街人攞跑。 Roger。Hello，睇嘢啦，街坊。大佬，正話有冇撲親啊？冇事，有冇凍親嘅細佬啊？凍就冇凍親啊，不過一路跑細路一路拖我地，幾乎磨損咁滯啊！哦，咁勁抽啊！唔係點做你大佬啊？開車啦！收到。係啊！打埋一炮！靚仔，走得幾快喎？冇法啦，我有3隻腳噶嘛，抵死嘢！大鑊！臭怪嘅，大兜嚟啦！多謝，全賴有你啫，揸你嘅先，捉翻雲先。喂，大咗啦，得下啦，水等啫，呀你好就啊，你冇掂我啊！真係衰嘅啫。聽咩靚仔？彈開啊！話咗拔你支旗，拔你支旗都唔使講嘢㗎，10分鐘5條街冇差佬拉到，一皮嘢你束縛唔好兩頭望。我大佬叫你唔好兩頭望啊！你唔好亂嚟啊！喂，你好放我哋大佬咯喎！你唔好咁算啊！放開個！啱數就走啊！唔關你事啊！哇我啊，我喐埋你哋㗎，喐佢！大佬，你叫我揸架車去入油，嗰100問我新油定舊油，我點知啫？又問我含唔含，我梗唔含啦。究竟含乜嘢，大佬？你咪你含遠啊，傻仔！啲10下10下，一人一半啦。嗱，俾翻你。喂，你做咩整粒鹹蛋超人面具啊？你知唔知幾辛苦劉德華演唱嗰度搶翻嚟㗎？我掉出去閒啲1、2千人都有人要啊！大佬，錢是少嘛，紀念價值是大咪屌！最多我斗領都唔要啦。唔要又唔得啊！啊，唔好話今日大佬鞋都冇叫你着下啦，仆街攞1000人去揼骨啦，冇落飛機場啊！多謝大佬，一陣去邊度 wet 啊？我哋呃自己，我揾老婆。呃自己？我話扮嗰啲啊！喂，咩啫？你成日放我飛機嘅？邊係啫？唔舒服嘛？邊度唔舒服啊？嗰度唔舒服咯。嗰度自己都唔舒服嘅。咁人哋舒服嗰日你又唔上嚟，抵你死啊！大德哥，點啊，靚女？點啊？大德哥啊，好嘢喎！唔怪得老風。梗係啦，係啊，成條砵蘭街都知你攞炮嘅事啦。有冇捧我住先？梗係有啦，我仲帶埋望遠鏡添啊！係咪真啊？我擺咗你擺右啊？擺咗。錯啦，跑緊係梗係任劍輝嘅咧。任劍輝啊！
咁咪任劍輝啦！喂，我仲有招滴水法喎，要唔要試下，姊妹？同你做 facial 啊！贏咁多，開翻支露營13都得啩？唔得！起碼一人同你落翻8票啦，係咪咁講啊？喂，我老婆咧死咗啊！阿桃有嘢做緊啊！你淨係識得揾阿桃，咁即係當我哋冇到咁話啦噃。當你冇到咪當你冇到咯，咩食慣嚟㗎？咁即係大我嘅啫。係咪大你唔起先？係咪又要講身世先？好啊！嗱，細佬12歲就燒黃紙斬雞頭，咧14歲落砵蘭街襯啊！曾幾何時兩幾二兩有立住把幾200把西瓜精行住嗰條街仔，依然屹立不倒。嗰個邊個嚟嘅？大聲講我聽！大家好啊！咁咪咯，仲唔同我揾老婆出嚟咧？咪想我揞爆你個波咁家鏟真係鬼死你！出翻去先，我有嘢同佢講。支持嗎？返去。啊！你係要帶半截 bra 俾我彈下，你至得安樂咁抵死嘅。喂，嚟媽咪，過嚟。好火嘅。送俾阿桃嘅。係啊，氹下個老佛爺開心啊嘛。如果你係想佢開心嘅，唔該你幫佢諗下。你啲古惑仔出嚟行，有邊個唔係3間窮5間富嘅？佢跟住你有咩環境啊？喂，我冇環境啫，有台型喎。而家有個有錢佬包起佢，仲俾層樓佢揸手添，你揾咩同人困啊？咩意思啊？我真係唔係好賴喎。唔怕老實同你講，個女咧就跟硬佢噶啦，不過唔知點開口同你講啫。大兜啊，你唔係第一日出嚟行噶啦，你咁大個人你識諗噶。咁啊係，劈佢老母話啦，唔使講多噶嚇。喂，做乜嘢？做乜嘢啊？啊！搞錯啊！喂，你邊個？入嚟做咩啊？嗱，同我清楚，一句到尾，呢壇嘢係客定係契家佬？係我大客，又係我條仔啊！哦，咁得啦。喂，咩事啊？家事。唔好喐手腳喎！我做邊行㗎？係人俾你起錢我都抹㗎啦！你有本事嘅咪同我埋10年夫咯！我即刻封起佢俾你！我唔做雞，你食屎啊！我跟咗你咁耐得咗啲咩啊？戒指仔都冇隻啊，冇就有咋！還拖係嘛？你唔好搞串我場啊！你放心，我唔會揩翻你個場。你出嚟，我出嚟同你講。如果你想行翻出去嘅，就放低我個女。有乜嘢同阿公講？哦，用單位壓我係嘛？得，即係曉得守規矩。你有本事唔好翻嚟。好笑。全世界啲女人都係咁噶啦，錢住掛水嘅。你個仆街，你唔好俾我刮到你。你試下落砵蘭街啦，冧你咪冧你，有咩事過嚟㗎？大佬，女人嘅如衣服，唔啱咪買嗰件咯。講咩你啊？我唔啱做啫，都唔係要俾人着噶嘛，係咪咁講啊？大嫂翻咗嚟啊！超咩啫？而家死老豆啊！大嫂你唔係咁講你冇亂嘢係嘛？叫啊！我同佢各行各路噶啦，出邊大把環境啊，唔好阻我發達添啊！好。大嫂啊，大嫂，你唔好走啦！大佬真係好中意你㗎。記唔記得我喺邊度溝你㗎？糖水鋪啊嘛，你食緊紅豆沙啊嘛。嗱，一夜夫妻百夜恩，你要走嘅，我都留你唔到。我只係希望好頭好尾，你吔過呢碗紅豆沙，踏得出我大兜門口嘅。你以後扶搖直上，我恭喜你。我講過，我對燈講嘅，唔會同呢條仔。大嫂，你千祈唔好飲啊！嗱，係咪咁唔俾面啊？唔好飲啊！好，大嫂，你唔好飲啦！廢話講完啦嘛，Benz 喺樓下等緊我嘅，係咁先啦喎。喂，大嫂，
，Benz 還 Benz 喎，呢啲嘢我大佬好辛苦喺出面做幾廿次馬虎先揾錢翻嚟，你唔好嘈住，先至揾錢翻嚟買俾你個佬俾翻佢咯喎。算啦，炮。咁咪係啊嘛。呢都咪俾翻佢咯，啲 cheap 嘢我都唔稀罕啊。大佬，算啦，女人係咁啊。嗱，炮，唔好話大佬唔過嘢俾你。今次呢件事你睇到大佬點處理㗎啦，係嘛？咁啊係。做人咧瀟灑啲，係嘛？得饒人處且饒人啦，係嘛？唔通殺佢咩？係嘛？哎呀，做乜閂住道門啫？喂，快啲開門啊！快啲開門我啊！㗎，搞咩啊？我成日裝我爆晒光啦，話快啲開門啊！喂，快啲開門啊！喂，百幾萬架車俾你當屎坑用，乜你咁冇義氣㗎？喂，蘇州先係你嘢嘅，搞掂先嚟揾我啊！喂，唔好走啊！睇你個仆街死啊！我落重射落去㗎啦，紅豆沙啦，屙到你個仆街屎眼爆裂啦！Benz啊，吔屎啊你！我有失戀啦，炮！嚟啦！家底屋企揾嘢睇我點食法先。唔係啊嘛？啊？大鑊！唉，都話咗唔揸噶啦，係都要我揸。走先。唔得，咁樣走咗咪好冇義氣，以後仲點出嚟行啊？可以同佢整翻嘅啫。哇！拆你架車啊！救命啊！有人偷車啊！救命啊！冇偷車啊！我冇偷車啊！我幫你整翻架車咋！我放手，你唔好嗌啊！你唔好嗌啊！你冇事嘛？冇事！你撞爛我架車！你撞爛我架車！我冇心㗎。冇心！我唔理你有冇心，你賠翻俾我！如果唔係，我告到你一夫！冇啊！我冇牌㗎。冇牌學人揸車添啊！你死梗啦！你放咗我啦！我傻跑，有人做事有人當，我唔會走㗎。你舊撲！要幾多錢咪賠翻俾你咯。行我嗰邊等我，快啲啊！喂，係咪寶馬廠啊？635I 車頭燈泵把鬼面罩幾錢啊？唔使啊嘛？吓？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唔該晒吓。點啊？嗱，見你份人咁老實，你放心，我唔會屈你嘅。我呢架咧就歐洲車，我唔俾街整噶。頭先打過去廠問，打個8折俾你，18,000蚊。18,000？我邊有咁多錢啊？你冇錢學人撞車，攞你銀包嚟。得900蚊咋，最多俾晒你啦。好，唔緊要啊，去撳機咯。
係啊，係得咁多咋？咁你真係冇錢賠啫？係啊。帶我翻你屋企行啊！冇錢賠係嘛？我份人好公道嘅，攞嘢頂數咯。喂，有冇保養㗎？唔知啊。電視機5成新冇保養，2800啦。嚇？舊款 HiFi 2500啦。哇！5件頭人造嘅皮梳化一套3500啦。你唔係想搞一元拍賣係嘛？你講咁多嘢，至啱聽啊呢句啦。喂！唔凍嘅雪櫃9嚿。哇！啱 feel 啊！哇！喂，我大佬㗎。你仲爭我2800啊？我大佬最中意食㗎，唔該你留翻俾佢食啊。唉，2700啦。咩2700啫？你食咗一半咁點計啊？2600啦。喂，強記啊，要請搬屋啊？呢度邊度？砵蘭街285號5樓。砵蘭街285號5樓，快！咦，我冇鎖匙咩？自己開啦！喂，你揾咩頂呢道門啊？喂，我入唔到嚟啊！你搞到間屋成個垃圾缸咁。我話真啊，呢嘢我㗎，你㗎。你黐咗你老母邊條線啊？啲嘢我嘅。而家貴你紅條數邊個咩啊？如果唔係我抬啲嘢翻嚟啊，過2日點俾息人哋啊？俾手指啊？喂，貴你紅係收數佬啊，唔係收買佬啊。所以話你用個屎忽嚟諗嘢咧，賣咗佢咪有錢咯？係啊，至叻係你啦。喂，我話時話啦，啲嘢邊度偷翻嚟㗎？拖喎，喂，傻佬賠俾我嘅，正唔正？喂，又話你翻公司借錢嘅，借到幾多？借鬼借馬咩？佢話我孭條數厚得滯，唔肯借俾我啊！我諗住轉場㗎啦。咩人做卡拉 OK， 你做卡拉 OK， 你都算做得梅啊！你方你唔係個烏鴉口，一開口問候人哋阿媽咩？咩啊？嗱，等阿姐陪你去，包你掂嘅。喂，你係咪唱歌㗎？搞我走晒㗎！走音，你啊走音啦！唱嚟，你哥，基哥，唔好意思喎，要你等咁耐。敏儀、Maggie、阿 Wing、Holly、瑤瑤，我叫 Cookie 啊 ，Hi！ 嚟，我哋招呼老細啦。呢件黃色啱我啊！睇數佬話我今年嚟黃色啊！嚟啦！哇，靚女，嚟坐，叫咩名？誒，坐啊！叫咩名啊？瑤瑤啊！瑤瑤啊！啊，真係搖得兩嘴喎！嚟唱翻隻冧歌先。喂，攞咪嚟！我唱歌好聽過張學友㗎。咪啊！邊度擺住個咪啊？喂，唱埋呢首歌先啦。唱咩唱？唱你老母咩？你老母中意俾人唱嘅咩？大佬，咪啊！誒，咪嚟啦，咪嚟啦！佢唱翻首《相思風雨中》，《相思風雨中》快啲聽！呢首歌啊，好冧㗎。我知。係我首飲歌嚟㗎。包寶啊，唱到你冧啊！到你啦，到你啦，到你啦！誒，女先㗎嘛。你先啦。到你啦，到你啦，到你啦！喂，呢個字唔識讀添，你唱啊，你唱啊！咁淺都唔識係啊，啊？唔識喎。好，我教你啊！教啊，唱俾我聽咯。你放手先啦，我教你。妖，我唔唱啊！喂喂喂，唱俾你嗲下啫。我好熟咩？嗲咩啫？唔熟啊，嘴兩啖咪熟咯。喂，呢台卡拉 OK 嚟㗎，你要叫雞大富豪，我係做 PR 㗎，唔係做雞㗎。咁都得？死白毛，咩 call 你啊？咁樣同我大佬講嘢？好嘢好嘢，有性格，似我啊！喂，我今日好 happy，就俾個機會你唱我啊！唔好意思喎，揾個第二個啊！喂，你話咩嘢？喂，幫手啊！唔好用手喐腳話你聽啊！我大佬冇料唔好嘈啊！喂，家靠啊！我唔聲你㗎！
低坐低。媽咪，你條女玩嘢啊，不過冇問題，我俾次機會佢。嗱，聽住啊，喺15分鐘之內飲晒9支可樂，唔准嘔，唔准去廁所。如果你贏嘅，呢度一皮嘢，你嘅。如果你輸咗，今晚就要俾我搏啊，知唔知啊？點啊？我大佬搏你喎，有你着數啦。唔好啊，諗佢啊！咩啊？驚啊！喂，3個字啫嘛，成皮嘢噶喎，殺佢！黐線㗎，唔好啫，瑤瑤，好靚。唔好啊，唔得，2皮。好嘢好嘢，玩嘢添啊！2皮就2皮。嗱，媽咪你做證啊，攞9支可樂嚟。真係叻女。唔掂㗎，唔掂好大鑊㗎。放心喎，3個字同你搞掂筆數啦。可樂我當水飲嘅。唔好啦，飲唔到我死頂啊！唔好飲啦！誒，做咩啊？頂唔順啊？想嘔啊？一早叫你俾我幫幾鑊，咪唔使咁辛苦咯。哎呀，我見到你咁，我都好心痛啊！唔好夾硬嚟啊！飲唔到唔好飲啦！飲啦飲啦！唔好飲啊！我俾2皮嘢你嘅班河，快啲飲啊！飲啊飲啦，飲爆佢啊！飲啊，飲晒佢！喂，撳住佢，冇俾佢變咗。係。幾個啊？打條2皮得㗎。點啊？嗱。點啊？咩環境啊？喺入邊拖緊白殼啊！基哥啊，基哥，我個女咧喺入邊嘔緊白泡啊！呢邊咧，呢邊爬落去啊！哇，好高啫！咁都要撳㗎？快啲啦，快啲啊！瑤瑤做乜咁耐㗎？出得嚟未啊？喂，瑤瑤咧？走。大佬啊，唔見喎，唔見噃。行開啊！收佢！講咁多嘢，拖埋邊執佢兩劑啊！把你攞出嚟！講緊咩？講啊！開車！哦，咩料啊？你停車！小姐，好似唔識你喎。唔識我唔緊要，最緊識死。死！我話你聽，曾幾何時喺砵蘭街快富街口4、5把西關車行住我條硬陣，嗰啲依然屹立不倒，嗰邊個嚟啊？冇錯，就係大兜哥我啦。哦，咁就得啦。嗱，而家2腳有劈緊我，你撐得住嘅你就唔好開車。大我而家。冇你唔好響。哎呀，死入錯波添，鎮定鎮定鎮定。到啊，落車。咁快？使唔使同你摔埋塊批埋腳皮啊？上我度飲杯咖啡啊！唔飲。煮個麵你吔啊！唔食。咁搞咗你成晚，你辛苦噶嘛？一係咁啊，上我度我幫你練骨啦。哥仔啊，我自耍家就係練大髀筋噶喎。咁大隻蛤乸隨街跳，咪練啊！咁呢樣你至啱 feel 啦啩？正啊！你都好啲雞嚟嘅咩？佢君子不對人所好喎，咁點好意志啊？唔使咁客氣嘅，中意咪攞去咯。啊，咁我唔係啊！喂，你屋企陳列室咁嘅咧，咁多電器嘅你啊？我做出入口噶嘛，呢批嘢遲啲上大陸噶啦，9成新有晒出世紙。哦，喂，果然老同啊！我中意黐幾隻啲死人啊，鹹蛋超人喺電視機面啊！喂，我屋企又用呢部電視喎，你買幾多錢啊？唔好問我幾多錢，中意就原價5000，特價2500俾你。 2500？呢2300仲有得傾。好，耍你2000。
又執2000。喂！呢隻洗衣機係好嘢嚟喎，我近排都玩呢隻嘢啊！16氣閥8氣缸渦輪增壓 Super 齋，3分鐘棉胎都發乾啊嘛，我知啊。私人珍藏你買啊？應埋你2500。 2000。2300。2100送細分。晒你，喂，你屋企係咪用愛雞號㗎？喂，咁啱係喎。喂，我又係食 dryers 嘅喎，又係擺呢架，又係有得積嘅側邊個係又。嘅1300連雪糕連大積送埋俾你。成交。晒你。喂，收唔收 check 啊，衰人？唔收。荷蘭病 check 啊！我仆你個頭街！夾埋條女放我飛機，你多漏㗎？哎呀，基哥，我點敢喎？我都唔知道條女咁串㗎嘛。嗱，而家人你又交唔到，條數點計先？基哥，最多掹翻第二條女俾你咁咪算咯。算？我而家真係唔知點算啊！你教我啊！基哥，條女今日先翻工啊，我都唔知道佢個底，你咁做真係難為我咋噃。咁係又點啊？你交唔到人，我掃你個場。大家出嚟揾食，無謂去到咁盡啦。女啫嘛，邊度冇啊？搞到抹面就無謂啦。你帶我而家一句到尾，條女去咗邊我就唔知。你要問佢啦，係佢同條女一齊上嚟見工嘅。誒，我唔識佢㗎，我喺樓下撞到佢嘅咋，一齊上嚟見工啫嘛。冇玩嘢，靚妹，你當我第一日出嚟行啊？我真係咩都唔知㗎，頭先佢俾5嚿水我，叫我幫佢㗎，唔通有錢都唔賺咩？你唔使，我一定刮到佢。你而家唔講，到時唔好後悔啊！走，醒定啲啊，靚妹。八婆，有冇搞錯啊？你自己揾翻嚟韌腳，我就喺嗰度俾人糟質。真係啊，你對唔對得我住啊？你咁醒，會唔會俾人糟質到啊？喂，話樣嘢俾你聽，我頭先撞到個傻仔喎，咁啊點？佢請埋我翻嚟，又買晒啲嘢，你睇下。你冇嘢啊？都講我講低聲啊！我幾擔心你啊！我以為你俾人強姦咗10鑊啊！我係邊個啊？咁易俾人奸？九姐喎。妖邊個啊？開門啦，九姐。邊個？喂，大佬，喂，你哋嚟做咩啊？唔好咁啦，大佬，係我唔啱，我撞咗佢嘅車，咁啊，梗係要賠錢啦。我嗱清楚啦，一句到尾係咪想溝佢先？唔係啊。咁啊收車啊！八婆攬出嚟。做咩啊，死閪仔？你同我講嘢。係啊，你知唔知我咩料？我知你肥田料。肥田料，聽住嚟啦！龍飛鳳舞28元氣寶中華，我家原住9套餐，你算我係啊！佢打你啊？係咯？咁點啊？還咗啦咩啊？哦，哇！收車咁多人㗎。刀光劍影，哎呀，唔係喎，條僆仔上面劈友自己做大佬嘅走先，唔係幾柯拉啩？嚇？隨便揀啊，10蚊3個。我想買呢把嘢啫喎，老細。呢把唔賣啊，幫忙得死人㗎。係咪劈友先？係啊，早啲出聲啊嘛！劈友用呢把送嘅。哦，多謝老細，我劈佢都冇揾到 fee。啱啦，劈佢都冇揾到 fee 啊！班冚家鏟唔知想劈佢幾耐啊！哇！遇神斬神，遇鬼斬鬼，刀劍冇眼，自己有用開。搞掂晒啦咩？講翻我哋嗰忽啦，而家呢個竇揚晒噶啦噃，我哋冇地方住，咁去你屋企都冇問題啊嘛。嚟喺度咯。好嚟，唔該。冇啊！一於去你度住啦。喂，你嗰度咁多我哋住㗎。玩咗屌晒啊！哇，咁亂㗎！啲牆咁多窿㗎。我跑正車嚟啊嘛。瑤瑤啊，啲嘢搬翻晒嚟咯喎。喂，呢間屋真係越睇越殘。係啦，咁殘，俾狗住嘅咩？難得個唔中意你咪走啦，咪講咩？飲嘢？我話俾你聽啊，係你整唔見我副身家㗎，你唔好話知啊，Jo啊！你個麥香雞，你同我即刻放手啊！你家當我豆奶蟲啊！
喺我屋企 B 啲巴啦，你好打嘛？得你過嚟，你過嚟同我打。唔好講多1、2、3一人啦，擺2尺4落波地隻劈啊！你老醒啊！嚇你老母呢位邊位啊？你咁，大佬啊，你咁得你唔好拉開我住，唔好拉開我住。你聽我講啊，唔關佢事㗎，係我哋唔啱，唔可以打女人㗎嘛。睇唔出你係幾講義氣㗎喎，我推佢你喎。多謝。嚇！我同佢講，係我哋唔啱啊嘛。我哋救佢都未同佢收，你咩唔啱啊？死矮仔！咩飛機場？嗱，我話俾你聽啊，一筆就還一筆，你哋兩個搞到我破產咧，我幾太都要住翻喺度救本噶啦。我份人就好公道嘅，房租就當2000，我副身家係值5皮嘢，咁我喺度住翻25個月啦。25個月，你唔好住到生月銀溫臭間屋自走。條數係咁計嘅喎。咁咪益咗你，有2個靚女陪你咯。係啊，入房。喂，間房係我嘅噃。而家係我嘅。哇！你咁離譜啊你！喂，開門啦喂！喂，俾我入嚟啊喂！喂，啦佢唔會開門㗎啦，過房瞓啦。唔係咧，唔係自己張床瞓唔着㗎嘛。嚟吔屎啊你！喂，好快都開門啦喂！咁都有嘅。自己間房都唔得啊！哎呀，你個死仔仲喺度整色整水啊！信唔信我報警拉你啊？嗱，咩啊？入房先，入去啦，乖啦，入去啊！嗱，再嚟啊！嗱，咩啊？佢有病㗎，疏咗成年㗎啦佢而家仲食緊藥㗎。即係你而家講乜都得㗎啦！我而家同佢睇醫生，唔信你跟埋嚟。喂！嗱，高三。你戴住面具，我點同你睇喉嚨啊？嗱，好乖嘅，唔乖，除咗面具啦，咁就乖啦，聽話啦，快啲啦，除低個面具啦。又好，係啦。咦？你成面藤條愣嘅，乜你俾人虐待咩？唔係啊，醫生，屋企個女人好殘雞㗎，佢見親我都打我嘅。不過我唔打女人㗎，女人要嚟啊嘛。醫生，你忽唔忽㗎？忽，梗係忽啦。醫生啊，我老豆有冇事啊？使唔使食藥啊？啊，冇事啦，不過仲要 keep 住食藥喎。好啦，自己上樓4個瞓覺。唔好啊，佢揾藤條 fit 我㗎。你唔上咧就我 fit 你。俾翻你啦。唔好揾可樂送藥啊，咪嚇死你仆街啊！哦。嗰個咁嘅死變態佬翻嚟，我實打喎！今日打佢啦，打到個冚家鏟阿媽唔認得啱㗎啦，抵死婆！
知啫？我點知佢係殺㗎？你又唔講我聽？咁你唔係蝦得就蝦噶嘛，唔咁講啊？喂，喂，係咪炮啊？係咪啫？係佢喺邊啊？喂，揾你啊！呢個時候你仲有心情玩嘅？係你啊？你做咩喺度瞓覺？唔使驚，唔使驚。你冇打我啊！我唔係打你啊！喂，唔使驚啊！你坐低度先啦，乖啊！你聽我講啊，你坐低度先啦。嚟啊嚟啊！你冇老點我啊？我唔點你，唔點你，你坐低啊，坐低啊，坐低啊！你有冇喐手啊你？對唔住啊，我應承以後唔打你啊。你同我翻屋企啊，好冇？大都好擔心你啊，最多咁咯。我打到你邊度痛嘅，我錫翻你啊，好冇？呢度痛啊！呢度，呢度，誒，都係呢度先。呢度咁多嘅？好痛啊！得啦仲有呢啩？度。嚇？喂，你哋咁夜喺度做咩啊？做咩啊？同女朋友試下唔得啊？攞個身份證出嚟睇下。身份證係嘛？搞到成地都係玻璃。走啦！你走啊！走啊！好啦，冇人追嚟啦。好刺激啊！我咁大個女都未試過咁刺激嘅。你都算叻啦，孭住我你都走得快過啲差佬。我以前閒閒地一個打百幾個都係咁啦。你咁打得㗎？我打你又唔還手。我唔打女人嘅，女人要嚟㗎嘛。係啊，唔係你咁樣講嘢㗎。我知啦，一定係你個大佬教你嘅。你啲屋企人咧？死晒咯！我以前好多細佬㗎，好多人叫我做大佬嘅，不過唔知點解叫咗大兜做大佬。我知，你俾石油氣罐卜親嘅。吓？邊個咁大膽卜我？你話俾我聽，等我卜翻佢。我點知啫？我都係聽人講啫嘛。不過睇你有型有款，如果唔係疏疏地嘅，我都會考慮下嘅。考慮咩啊？考慮做我條女啊？要溝或者慳啲啦，你當我冇講過啦。喂，你好貪錢㗎？唔關我事啊，係我大佬講㗎。我大佬話你呃咗我哋好多錢喎。係啊，我係好貪錢啊！呢個世界樣樣都講錢㗎啦。我老豆一早就賣鹹鴨蛋，我阿媽翻頭嫁。我
就使慣啦依家老豆啲錢噶啦，知道乜嘢叫做 no money no talk。係啊，冇錢真係好辛苦㗎。誒，我幫你唔幫大佬啊？我翻去撻大佬啲錢俾你。你講咗成晚至啱聽就呢句噶啦，你真係傻得可愛啊！我諗你未梳之前咧，一定溝死女。梗係啦，仲使你講？咁你受唔受溝？你仲講喐你啊！哎呀，你快啲同阿姐講對唔住添啊！玩啊姐咁抵死，你冇打我啊，我頂你㗎！而家啦。做咩打人啊？上次幫你唔到，今次特登帶埋班兄弟嚟招呼你，咁你肉先肉死，嚇！阿炮，放手啊！阿揚晒啦，仲唔走？冇起到啦，快走啊！快啲叫白車啊！你靠我跑！出嚟未啊？你冷靜啲啦。未啊。知唔知佢點啊？唔好咁啦。我害咗佢。爆！喂，你哋係咩人啊？醫生會點啊？病人暫時冇生命危險，醫生你聽我講，不過可能永遠都唔會甦醒噶。你哋唔好阻住我哋送個病人上房。嗰條八婆真係等佢死啊！俾我打傷佢，搞掂晒啦！多多同大佬飲杯，咁快做啦！係大佬飲杯啊！基哥，你大人在上，細佬今日以酒代香。希望你大人不記小人過，俾條路我同阿炮行，唔好講到我哋咁絕。我話過，以後唔再喺砵蘭街任何大細場鋪頭。有咩留翻拜山至講，喐佢！唔使啊，自己嚟啊！嫂，呢一響啊，誠意嚟嘅啫。細佬今日嚟到呢度，無他，只係希望同基哥你認句錯。嗱，一句道未清楚啦，你要咧，我即刻撲街，我撲翻嚟俾你。我大兜今日企低喺呢度就預咗做狗啊！我知我冇資格喺砵蘭街行。如果你唔嫌棄，我無得冇能。我即刻上柱香俾關二哥。關二哥在上，我大兜今日基哥，如有異心，死無全屍。好兄弟，嚟幾識到喎？嚟，同啲兄弟，好兄弟啊！即係好兄弟啊嘛！有怪冇怪？呢條仆街夠晒撲啊！收咗做叻啊！唔打都拖得啊！基哥，我敬你一杯，乾嘅。仲叫基哥？係啊，叫大佬啦，兄弟好嘢，好，大佬攞，走嚟。咩啊？我有少少要求，關於炮條女嘅。有咩要求啊？我想啊。我耳仔冇咗，兄弟啊！先生，先生，
做咩成身都係血㗎？嚇！大兜，使唔使叫醫生啊？大佬，我帶一份禮物俾你，起身睇一睇。個仆街隻耳仔，你聞下陣臭腥味，聞唔聞到啊？我幫你報仇，你醒一醒啊！嚇！大兜，咧就係呢個啦。你做咩成身血㗎？淋油啊！唔跟我翻差館先講。我自己行，我自己識行。照顧阿炮，應承我照顧阿炮，你一定要應承我。自己小心。嚇！講個好消息你聽啊！大兜就快出翻嚟啦，我諗你一定好想見翻佢嘅。你同佢日講夜講都冇用㗎，佢邊聽到啊？真係嘥咗啊！咁後生，成嚿木咁。唔通佢就咁就一世？乜你冇聽過睡公主呢個故仔咩？或者你係咁樣錫佢一啖，佢會醒翻呢？你黐咗邊條筋啊？切，搏一搏又唔使死嘅，橫掂你又咁中意佢咯，咪嘴佢一啖試下咯。睬你都嘥氣。哎呀，今日真係睬你都嘥氣啊！我腹肌先，唔好話我唔俾機會你啊！
跪低啊！我唔啱，我抵死，我仆街，支骨啊！我唔啱，我抵死，我仆街，我唔啱。搞咩啊？喂嗱，同志咪玩嘢啊大兜，嗨，我哋同你大佬嚟接你啊！嗱，我大佬，跪翻低。誒，咁我以後咪冇大佬做？彈開啦！嗱，大兜，大佬冇咩送俾你啦，今日專登帶班冷攤嚟跪喺度向你認錯嘅，點樣處置你自己話事啦。大兜哥啊，我想夠啦！呢一巴咧就代大兜哥兜你嘅，呢一巴咧就 Cookie，算數啦。 OK。算啦，我都咬咗佢耳仔落嚟啦，就咁算啦，好嘛？阿大佬，你自己揸啦，大兜。揸住佢。以後都唔好俾我再見到你啊！跪多2粒鐘。你點做大佬㗎？我哋以後都唔跟你食屎啦！走！你自己跪到夠啊！啊，叫齊晒佢出嚟。大兜響咗啦，大兜，歡迎你千號啦，大兜哥。大佬冇收錯你呢個靚，你夠義氣。大佬冇咗你就冇今日。由今日開始，佢就係砵蘭街二少。砵蘭街好你姊妹你睇住你咪亂抽水得㗎。好啦，暫停啊！屌！點啊，桃姐？走啊！乜唔錯當啊？大兜哥，兜仔啦，乜你唔係搞俾個 Benz 佬㗎啦咩？哇！幾時出嚟翻閹㗎？你通知聲啊嘛，我捧你一票啊嘛！呀，家金邊個媽咪啊？喂嗱，老實啦，揾你過夜3千人幾多尾先？你原諒我，係我錯。啊，睇唔到。你原諒我，唔，聽唔到。你原諒我係我錯。冇，你邊有錯啊？點敢話你錯啊？傻嘅，搲緊天公地道㗎嘛，係咪咁講啊？你食屎啦！咁貪錢，正個仆街嚟。大兜哥，原諒我啊，我知錯啦。有咩錯？咪同你兄弟講清楚，有個好交代咯。有咁大聲，講咁大聲啊！我貪錢，我陰賤，我仆街，我食屎。做咩啫？傻嘅，嚟啊！起身先，乖，起身先。做咩啫你嚇？喊咩啫？唔好咁啦，傻豬！你話咩話？你貪錢，你淫賤，仆街，仆街好啊！嚟啊！仆街，嚟啊！仆街，你轉面先，你仆街，仆街啊！仆街！唔好俾我喺砵蘭街見到你，唔好俾我知你喺砵蘭街翻工，唔係你上嗰場我踩嗰場我講嘅，即刻同我彈啊！咪獅眼路爆你啊！發癲咩？抵你死啊！大兜哥好嘢，你把炮，你夠薑，我同你飲杯。邊個講嘢啊？你講嘢係嘛？有咩問題啊嘛，大兜哥？喂，好大問題喎！係兄弟咧同我摔筋，
唔好狗扔扔啦，一人腮分兩個黑啤住講嘢啦。啤酒，有台型嘅，有我兩成啊！你喊啊？係啊，你真係中意佢咩？係啊。咁嘅女人值得你中意咩？咁啊手頭上冇貨啊嘛，咪點啫？咁你有冇留意到你身邊關心你嘅人嘅啫？是叉蛋啦，人哋幾個月都未砌過嘢啦。唔咁啊！哎呀，你喊啊？係啊，真係中意佢嘅咩？係啊。咁嘅人都值得你中意嘅咩？我而家手頭上冇貨啊嘛。唉，真係咁大兜咩？你中意我咩咧？又唔猜得，又唔飲得，又唔衰得，明知人懟緊你噶啦，又唔俾人同你頂，抵你冧噶，鬼死咁重，咩死人啊！人做古惑仔，你做古惑仔，咁鬼冇用，學咩人做砵蘭街二少啊？白乜快？咦啦！飲兩杯屎水醉到成劈屎咁，唔係我有鬼人理你咩？做咩啊？做咩啊？搞我條褲啊！搞我條褲唔得掂啊！咩唔得掂啊？唉，咩啊？興奮啊！喂，我你都會？會啊！咩啊？會啊！你對個個女人都會嘅咩？淨係我中意啲女人先會啊！喂？點啊？唔通啊？頭先明明通㗎，cut咗線喎，你試下。喂，你去邊啊？嗌埋佢兩個落嚟食宵夜咯。你哋兩個喺上邊食緊宵夜啦。你係咪玩我㗎？冇咗你，我唔知幾時先係好返。我同自己講過，我永遠都咁感激你，永遠都咁愛你。知啦，
嗱，我要好咗 cookie 同埋大刀噶啦。屌，神神秘秘。喂，食粒提子啊！你買下鹹帶翻嚟同你操翻兩課啊！咦，好衰嘅你！食多粒啊！以形補形啊！吞啊！啃死我啊！咩啫？唔使咁堅㗎啦嘛。喂，搞掂未啊？搞咩啊？冇，我諗我哋都要去做下 facial，梳下髮咁啫嘛。好拜拜。早啲翻啊！啊，有條女古古惑惑去邊啊？睇翻衫啊嘛！唔係幾好，以前嗰啲全部係假嘢，今次呢個 cookie 幾好啊！大佬戥你開心啊！你唔使戥我開心啊！我都未講啊，你都有份啊！嗱，一定要兩兄弟一齊搞啊，咁至得高興啊！話你聽。黐線！喂，唔係啊，我講真㗎，瑤瑤好女仔嚟㗎。你咪話學似以前咁啊！你搞臭人，撩咗佢個監衰嘢。第一日識我啊！我同你講過好多次㗎啦，馬夫唔可以俾馬乸黐住㗎嘛，馬乸要嚟揾錢㗎嘛，你咪未試過㗎啦？帶埋錢上去同人結婚又點啊？後尾又話冇，你唔係自己老婆喺度舉去揾錢啊嘛？你顧掂自己先啦。好靚啊！入去睇下啦。好啊！哇，嗰件靚啲真係。係啊。有咩幫到你哋啊？我哋啱啱翻咗好多新款喎。有 call 你啊！咁隨便睇啊！哦，大兜啊，我唔理啊！結婚嗰個時候咧，我要着嗰件㗎，嗰件靚啲啊頂你哋兩個唔順啊！大庭廣眾攬身攬勢。係呀，你唔恨得咁多㗎啦，哦。你叻，你巴閉。喂，你唔係啊嘛？嬲啊！呀，你睇你緊張成個樣，阿豹唔喺度啫嘛，連笑容都冇埋。唔嚟咪唔嚟咯，好叻咩？咁啊，你估你哋啊，見少陣都唔得。你唔係話過嘅咩？如果阿豹飛你嘅話，你跳樓死鬼咗佢㗎嘛？唔好啊你啊！做咩啫？咁大聲嚇死人咩？咁緊張。我叫你唔好做傻事啫，大佬呢個人，大佬咧應該唔會㗎。佢咁？唉，唔好講啲咁嘅嘢啦，不如落 disco 跳舞啊，跳得勁嘅。大佬啊！你個仆街！你講過咩㗎？你話你一世都愛我嘅，你講大話！你發咩花癲啊？我識你之前已經做姑爺仔㗎啦，我唔溝你食屎啊！你想我點啊？你話唔打女人嘅？我從來都唔打女人嘅，因為我從來冇中意過佢哋。女人要嚟揾錢㗎，我打你係因為太中意你，你明唔明啊？嚇！小姐，你冇事啊嘛？咬死你個冚家鏟！瑤瑤啊，誒，死開！走啦！點啊？妖！
趁熱啦，知你中意食燒鵝，細佬孝敬你，最後一次。小姐，份報告已經出咗咯喎，恭喜你啊！你睇到啦？哇，撞鬼落咁大雨嘅，唔好行咯，喺度等的士啊！哎呀，下個禮拜你同大兜結婚嗰陣時啊，唔好落咁大雨就好啦。我猜過你啊，落埋呢個禮拜好啦，下個禮拜千祈唔好落啊！叫咗佢搭的士嘅啦，搞到我成身濕晒啊！我件衫啊，仲啱啱新買㗎。咦，而家揼濕晒，下次點再着啫？我唔理啊！你賠翻俾我喎！唔係你嘅。喂，截的士啦！的士，你先啦。唔使啦，唔該。講咁多做咩啫？上車啦！喂，上車啊，趕時間㗎！做咩頭先唔話佢聽個肚係佢嘅啫？做咩唔講啊？我唔講啊！我唔講啊！吹啊，西沙西啊，呢套舞啊，參加咗啊，攞出啊，開晒佢啊，一定開晒佢！你哋會咁屎㗎？邊個喺個場被睇睇㗎？你啲妹好得㗎嘛？嚟啦，同我猜啊！驚你啊！賽拳啊，你同我啊，你第一波話三叉仔啊，我輸咗，都係你飲。喂，你唔好掛住笑啊，數好啲啦，查到笪笪咯。緊唔緊張啊？唔緊張，幾得意啊！幾好啊，中西合璧，似模似樣喎。唉，冇辦法啦，將貨就價咋，鬼叫我哋冇銀咩？不過咁先啱我哋，夠 cheap 啊嘛！哦，你真係啊！你啊，大肚婆，唔好騰嚟騰去啊，唔係蹬親我契仔咧，你就知。得啦，我見到你哋咁幸福啊，唔知幾羨慕啊！做咩無端端喊啫？開心得滯啊！我覺得好似發夢咁。唔准喊啊！整翻個妝唔靚噶啦！老婆仔，得未啊？等你影相啊！我補妝啊！嚟啦，乖啦，行快兩步啊，唔好要啲親戚等啊嘛，嚟。喂，作死啊你！喂嗱，咪咁唔玩得啊嘛？今日唔俾你洞房啊嗱！我肯定唔肯啊，講嘢啊你。呢台吔字啊，嗰邊豆腐羹。嗱，各位姊妹，而家接花球啦！明知啊！一、二、三，係喐嗰個頂嗰個啊！執啊！嚟啊，瑤瑤！喂，執啊！快啲執啦！
執啦，瑤瑤，執啦！爸爸，誒客咩氣啫？真係花球執啊，老禮啊！咧，老婆，你接到花球，真係早日揾到如意郎君，快啲拉埋天窗！我知個 BB 係我嘅，我唔會俾呢一個人湊大佢。你嫁俾我，咁俾面啊，炮哥！到而家你仲嚟玩我？瑤瑤，我係認真嘅，我唔係玩你嘅。如果你肯嫁俾我，我連砵蘭街大少都唔做，我再唔會好似以前咁樣啊！你信我啊，我一定會對你好好嘅。嫁俾我啦！心軟啊！好啦，應承佢啦，唔好忍笑啊！想笑就笑啦，忍笑屙爛屎㗎。嫁俾我。各位觀眾請注意，今日係佢新婚，亦都係我嘅新婚，不過我就買大送細，請大家多多鼓勵，多謝，多謝各位光臨。細佬14歲，16歲落砵蘭街襯，曾幾何時兩幾兒兩友，立住4、5把西瓜青，扛住我一條硬正，依然屹立不倒。嗰個邊個嚟啊？大兜哥啊！正所謂龍飛鳳舞，啲28元氣保中華。我家原住9套山，你説我一人唔做，要做砵蘭街大少。